好苦啊！好難食啊！哇，難食到爆，搞唔掂喎，大佬，真係搞唔掂。咁難食？係啊，好難食啊！好難食咯！好難食。咁今日咧就得2度啊，咁所以咧 K 太就話要食啲暖嘅嘢。咁啊，大家知道喺香港可能就易揾啦。無論你一個牛腩麵好，一個豬雜河好，粥好都好易揾。咁但係喺卡加利呢邊咧，相對就少啲呢啲湯粉類嘅嘢啊。咁有幾間茶餐廳，可能大家經常會聽到嘅。咁但係咧，今日咧，因為 K 太想食嘅關係咧，就去咗食粥，唔係就將會去食粥嘅。咁而家我哋就步行緊去啦，凍到我哋手都僵咗啦。咁你可能問我點解唔着褸啊？係咯。咁因為其實食嘢嗰啲地方可能好熱啦，同埋應該我估間鋪唔係好大啊嘛。咁費事又要除褸又阻住人哋個位咁，所以就唔着啦。咁所以我就震緊啦，跟住我僵緊啦。行快啲啊！呢個係龍城商場，係咪啊？我唔知啊。但係我冇入過嚟啊！係啊，今次係我第一次嚟嘅。我感覺好 Q 啊！好有年代感啊！好似咧望上係喺香港好舊嘅屋邨商場。完全係。呢度。誒，我哋嚟到啦！我冇諗過咧，原來佢係咁台式㗎。我以為係啲廣式或者港式嘅嘢咯。佢連台式滷肉飯啦，阿媽傳統蘿蔔糕啦，台灣肉餡鹹湯圓紅燒牛肉麵都有。誒，咁我唔使被逼食粥咯，因為食傳記。因為食親粥，我都係等半粒鐘都吞唔到一啖。我好驚食熱嘢唔得啊，搞唔掂。都幾有新意喎，嗰個腸嘅配搭。係啊，沙巴魚，即係嗰啲魚柳。即係沙巴魚腸、豬心沙巴。巴沙，巴沙我講咩啊？沙巴。巴沙魚腸、豬心腸，豬心都好正常啊。唔會包落腸度。都係豬心嘅粥㗎。魷魚片腸。呢個好有創意喎，豆腐啊奇怪啦，鹹蛋黃腸，佢話仲有皮蛋腸同粟米腸都係一啲，粟米腸都好正常啊，好似。坐享其成，好特色喎，係廣式腸粉。即係布拉啦，即係唔係卷嗰啲咯。哦，OK。凍豆漿係加冰嗰個。佢呢個豆漿可以揀熱同凍啦、原味啦、少甜啦咁咯。哦，所以其實都好正常嘅。你嗰個熱㗎？係啊，應該嚟我先聞到。呢個好熱啊！哇，你試下。聞到係豆漿味。但係咧，可能咧，因為咧加冰咁糖。一聞落去佢有豆漿香。要試埋個熱嘅先可以話到俾大家知，究竟係本身好淡啊，定係話加咗冰所以好淡嗱。應該係加咗冰落去淡。先食麵，我嗌咗葱油拌麵加豬潤腸，好，我決定咁。跟住另外呢一個係生滾牛肉，但係豬骨粥底喎。幾好啊！係啦，呢個就係我覺得比較得意。佢都好多料入邊。係咯。同埋我想話，我好中意啲粥咧係有顏色嘅。所以咧，就算出邊食粥咧，好多時咧，我會自己加少豉油，令到個色水開心啲。因為佢感覺上佢呢個顏色咧係等於自己落咗豉油咁樣，所以咧佢係大酸。哦，就係話如果落咗豉油落去個餸度就唔好煮太耐咯。哦，係啊。我想話咧，我粥咧聞落去咧有陣好酥嘅味道。酥味啊！好酥，係啊。聞下感覺，你覺唔覺得？我聞到胡椒粉味，因為你落咗胡椒粉。因為我用蘇香味，所以我決定落啲胡椒粉燉聞下。正常街嘅粥係咁咯。OK。因為都聞到好明顯係有葱油嘅香味。滑嘟嘟，幼麵係我中意嘅味，應該唔使照得好辛苦。咁其實細嘅香港餐或者廣式
或者中國餐咧，感覺上喺呢度係好難揾嘅，即係個 portion 唔會細到好似台灣會有嗰種程度啊。即係咩啊？即係香港有好多粉麵鋪，你可以咬碗粉咁，但係呢一度一嚟就大餐咯。即係所有茶餐廳都係一嚟就整個大餐俾你。越南好咯，我有港式啊嘛，我香港同埋中國中式嘢係冇啊嘛，正常㗎。即係唔會咁細咯。呢個係相對都 OK，叫做份量咯，會係細少少嘅，啱細食啲嘅。但係價錢係一樣。係啦，價錢一樣。佢 portion 細咗，但係價錢同出邊一個餐正常咁樣價咗10幾蚊都係。免得尷尬，我就冇影佢拉腸粉嘅過程，因為呢度講咗就係即叫即做。因為佢喺廚房匿埋咗。好，交換時間。你明唔明啊？嗰個第一下酸嗰個感覺，佢唔係變壞，佢好明顯係豉油嗰隻。因為咧咁啱咧，個員工喺我哋後邊食麵，咁我哋好似唔係好想咁大聲個 comment。個麵咧幾好喎，即係佢係夠濕㗎。係啊，唔係好乾。唔會係特別好好食嘅粥咯，只會話喺街嘅粥都係咁啊。係咯，係啊。即係啲米比較碎，佢唔係軟麵，係啊，佢係明顯啲米碎咗。好明顯。係啦，咁當然啦，成本問題嘛，好多人都係用米碎去煲粥嘅出邊。咁同埋會唔會快腍啲啊？可能係啦，米碎會係平啲。呢個係叉燒。其實啲布拉腸粉同埋正常即係我哋食開港式嘅腸粉應該係有咩唔同啊？布拉腸粉係一塊腸粉焗完粉皮之後咧，就鋪啲料上去，鏟完咗啦嘛。咁但係廣式茶樓嘅腸粉就要捲，咁啊手工問題啦。咁你咪要捲，你咪耐咗，手工錢又多咗。係推啊嘛。咁嘅係啊，呢啲推嘅應該係。我覺得個腸粉係好爽嗰隻，佢唔係滑口嗰啲咯。係。配料都幾多。因為豬膶嘅關係，我食咗一大嚿薑啊，好苦啊！因為係薑嘅關係咧，令到我完全試唔到其他嘅味道。OK， 我哋夾條薑絲啊，一注薑。係一注薑絲，冇呃人啊！我想話咧，我明點解個粥會有酸味，就算佢個豉油都係帶酸味嘅，佢煮到酸。清洗口腔。哇！但係真係好夠薑啦〜係咪薑嚟㗎？係啊！咁榨菜嘅你會唔覺得？你咬完話俾我知。薑嚟啊！好難係嘛？點解個樣係咁榨菜嘅喺度？佢連埋皮啊！嚟！係啊！唔知佢係咪喺度咧？咁啊，佢連埋皮嘅，咁啊，佢又粗啦。咁啊，俾人以為係榨菜，但係薑嚟 OK。個粉皮好厚啊，係好厚啊，我覺得。但係個粉皮雖然厚，但係都有韌度嘅，唔錯。係啊，又唔爽又唔粉，都 OK 嘅，我接受到嘅。可能紅粉係稱會名，因為其實會名嚟嘅。因為咧成日講咧有兩派噶嘛豬膶，有啲人話要食爽豬膶，有啲人話要食粉嘅豬膶噶嘛。你中意食爽定食粉啊？不如粉都好食啲。係啦，我覺得。咁但係個人口味嚟嘅，有好多人中意係啤水啤得好勁，啤到個豬膶好爽嘅。呢個係介乎中間，係咪好事啊？你試下。哦。係咪啊？係喎。面頭好爽，但係裏邊又有啲粉，係咪真係好啊？但係佢唔係爽滑啊。不過冇晒味。係啊，佢唔係爽滑嘅，佢唔能夠係滑，唔可以講係滑咯。係啊。咁就我唔覺得太差啫，我覺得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要我講個粉嘅話，就我嫌佢厚得滯咯。我見到好大條薑嘅。呢個都係一個我自己唔中意嘅位，就係太大條薑。呢個香粉幾核突啊！哇，好薑喎！有啲過多薑量嘅感覺。點解落咁多薑嘅？唔知啊。你呢個人嗌錯咗山薑腸粉嚟㗎，呢個山薑腸粉嚟嘅，豬膶只不過係拌菜，只會話唔係我中意嘅味道。個叉燒點啊？正常叉燒啊，呢度個叉燒，同埋我覺得佢係爽嘅，算係爽嘅腸粉咯。好啦，但係講翻個米味啦，冇嘅。哇！我完全唔記得咗呢樣嘢，唔好意思啊。係。
係冇米味呢樣嘢，同埋因為佢個豉油真係有少少拖累咗佢。佢個豉油係曳曳地嘅，食氣。同埋我覺得嗰個粥食食下咧，越嚟越酸嘅感覺，唔係好中意。因為就算你呢個葱油個麵咧，個豉油汁咧都係大蒜，所以佢陣間泡用呢個豉油都係好 consistent。一入到去咧，佢脷啊兩邊咧，你就會覺得有酸味。唔係變壞，不是變壞。你個生薑腸粉咧，就算冇薑咧，都是那麼的薑。咩？如果你係薑粉嘅話，就要嚟啦。係啦。如果你係薑粉就要嚟啦。係。係咪啊？如果大家承受得到熱嘅話，你哋飲翻熱嘅豆漿，呢個稀垮垮。落咗冰啊！凍豆漿應該係雪凍，應該唔係冰整凍嘅。香味同甜味咧，都係得翻一半咯。我想講。有佢清清地嘅可樂只會，估唔到食腸粉都可以驅風。我會覺得呢間嘅腸粉喺呢度係 OK，粥就可以唔選擇。腸粉份量算係都 OK 大。我都覺得係翻桌指數。電輕上你好想食咪嚟咯。腸粉啊，想食粥啊，又唔想去飲茶。咁我因為通常腸粉同粥咧喺飲茶嘅地方會有咧。咁都會去飲茶地方咯。但係大餐嚟㗎，你10幾蚊埋唔到單嘅佢。你可以淨係食粥走㗎。我冇試過，真係冇試過。你入得去啊，飲茶都會嗌個蝦餃燒賣係咪？我覺得你唔會再食嘛，我知。咁之前就同大家食過中式嘅熱辣辣嘢啊，咁另外一樣熱辣辣嘢，大家就可能會諗到韓國菜嗰啲豆腐煲啊、海鮮煲啊、人參雞鍋啊嗰啲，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嚟睇一睇呢間韓國嘢好唔好食啦。今次終於有真正韓國嘢。未食喎。未食啊，但係聽聞呢個泡菜自己整，所以添都冇得添。同埋咧，我哋呢間5.3入嚟啦，咁個店員咧就話6.3我哋就要交台，所以得1個鐘。但係佢好 emphasize 佢係可以好快上菜，同埋呢度係一個小店店咯，真係得30個位左右，我數過28至30啦。即係佢可以拼到2張6人台嘅已經係。2張咩？我諗嗰度都拼到張嘅。都可以，都可以。得夾硬拼都得，不過佢就 occupy 咗佢台咯，所以佢點都係得30人。同埋佢係8點半收嘅，聽講。咁就唔係聽講，直情門口貼。所以要早啲嚟啊！你哋如果多人嘅話，係少人就 OK 咯，4人台為主。咁你4個人就會輕易啲揾到位啊，再大啲好難揾位。咁同埋咧，今次嘅店員咧都係韓國人嚟嘅，係真係韓國人。就算入邊都係，喺水吧台，典型嘅牛骨湯味，但係會成日都會覺得可以落多啲鹽同黑椒。唔係 OK 啊，自己講都幾好，有牛油味，我食到有牛油味咯。係啊，牛油味，清清地唔算多味精嘅。好似呢個牛骨湯通常都係咁。可能係冇味精添，我唔係好 sure，但係香味唔係話濃得好辛苦嗰啲。我覺得應該係冇味精。終於有泡菜啦！咁啊，由泡菜開始啦，醃蘿蔔。佢好辣。好辣。魚餅。泡菜幾好。試一啖啊！由你啊！個燒肉係幾好。其中中意韓餐嘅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啲沙煲咧，通常都真係可以拌咯。係啊！好啱冬天啊！呢個係辣海鮮豆腐湯，係韓國嘅味道。同埋佢豆腐超滑。我都撩下我呢個牛骨湯。哇！我見到一大嚿牛骨啊！嗰個哇，個餸好多啊！個牛骨湯勁大嚿牛骨，有幾嚿2嚿，超巨型。係咪一樣味㗎？你同我個完全唔同味，你應該試下。幾日湯底完全唔同味。我掛住食，因為太熱啦。想食咩？
但係你可以不過試下呢一個，你就知道係同你嗰個係另一個味道咯。你冇食過咗佢都係。哇，係喎！你嗰個咁鹹嘅，都唔係有個咪唔鹹，可能有海水溝咗佢。有冇咁鹹啊？咁我相對飲完你嗰個呢個牛湯甜啲喎，唔辣嘅，但係又係喎，我呢個話就辣，其實係對我嚟講係胡椒辣、十小辣、淡仔十小辣。好 mild 嗰個辣。我建議佢可以俾人揀多啲辣。我想講呢係有3嚿牛骨㗎，第3嚿喺呢度。哇！你揾到哇，好大嚿。好多餸喎，但係佢有泡菜同魚餅，我已經好滿足。如果佢有薯仔啊咁就好啦，同埋芽菜我都好中意食嘅。其實芽菜同菠菜我都中意食嘅。如果係泡菜嗰類，係對，因為都係落咗麻油同鹽咁樣做味。佢呢個醬係甜酸加少少辣嘅醬。哇！牛肉乾喺淋嗰度係唔係梅辣咯？咁就幾好味。可能揾手咧，拎起成條嚼咁可能好啲。太辣唔好食喎。可能有人會嫌佢叫韌。係啦，係會嘅。因為接近黐牙嘅情況。咁咧，其實個飯雖然唔係好大咧，但係因為肉多就飽。我用過嘅方法係記唔記得？以前有韓國同事係教右手揸筷子，右手揸匙羹先啱。係啊，因為佢左手係要捧起個飯。係啊，你要捧起個飯。呢個牛好香喎。係啊。試下呢個嘅牛骨湯嘅牛筋。好味，好腍啊！我最中意食牛筋。咁對我嚟講係一個挑戰，我好驚食咁熱嘅嘢，即係等於剛才我都講嗰啲粥嘅話，我係等半個鐘都食唔到啦。嗰啲咁嘅鐵匙羹飲係佢哋嘅特色嚟。其實正常嚟講應該俾埋鐵筷子你添啊。係喎。佢冇個鐵筷子，佢已經就咗你㗎啦。泡菜有冇埋走嘅？我覺得佢應該唔得閒應酬你。佢個蝦都係新鮮。都係。仲有好多隻，都有4、5隻嘅。佢有4、5隻蝦，之後再有2隻半殼嘅帶子咯。帶子啊？定青口啊？我想講青口。其實佢呢度個飯真係好迷你嘅。但係個飯好迷你啊！如果可以揀白飯啊，我覺得白飯會香啲。我當然啦，紅米糙米健康啦。咁冬天食呢啲係非常好啊。夏天都係㗎。夏天我覺得我應該要等1個鐘先食到啦。咦？但係如果佢呢個外賣咧就唔即係唔開心啦，因為佢可以即係外賣唔夠咕嚕咕嚕。係唔夠咕嚕咕嚕。你可以自己買個鍋咧，去 H 乜 A 乜買個鍋，跟住翻去倒翻去裝翻滿佢啦。好難食啊！哇，難食到爆，搞唔掂喎，大佬。仲食有呢個？真係搞唔掂，一嚿都未食到啊！我。啊？係啊。咁難食？係啊，好難食啊！好困難啊，食得。係啊，要用手啊，因為佢啱啱好啊炆得，佢唔係腍到化咗啊嘛，佢要嚼啊，落手啊！哇！呢個加菲會好開心。係啊，好多肉啊，其實。我覺得佢好似比起傳統嗰啲韓國菜，唔係韓國嘅一鍋嗰啲多啲肉啊。你覺得呢間感覺如何啊？都好努力。好忙。好難食。好難食咯。好難食。因為呢一間係可以翻出。短期定長期？短期。難得你食到咁難食都咁開心。好難食。當下店員好努力收袋台嘅時候，你仲好努力。好味咁快波！1個鐘對佢嚟講食嘢係有啲挑戰嘅。係啊，好大挑戰。咁因為比較窄嘅關係啦，咁所以畫面就唔係好豐富啦。係啊，我啱啱先講咧，原來張單咧係已經計咗15%入邊嘅。咁你有冇額外再俾？頭先我哋就俾 cash 啊嘛，因為咁跟住之後我哋就加咗18添啦，因為好多時6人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加18嘅。咁跟住之後咧，佢回翻，佢就話你講已經係啦，佢俾翻我哋咯，但係均真係啦，好均真咯，因為佢話佢已經計咗啦，佢唔需要額外再俾 tips 㗎啦咁樣。好，跟住咧，我哋走嘅時候咧，裏邊睇下滿晒，唔知睇唔睇到啊？滿晒，佢係真係滿，佢冇呃人嘅，佢淨係俾得1個鐘我哋，但係佢唔係無的放矢咁樣俾咯，所以大家相就下啦，幾好食。等陣先，
得罪講句點做生意啊？喂，點解你同我諗咗一樣？我啱啱睇到咧，香港人現實，係啊，可能個鋪係你自己。冇啊！我諗唔到喎，因為咧其實就算佢我其實我係睇到咧，佢有張揮春啊，係啊，旺到飛起啦，咩啊？盆滿缽滿，唔係做生意啱嘅，但係有啲咩難喎？就算我寫旺到飛起，呢度都好難旺到飛起喎。呢個好難喎，真係。我哋咁啱今日嘅時間唔啱咧，好似阿咩Hebe 咁樣，跟住又俾人屌，係咯，我哋你係啲平日下晝2-3點嚟，實係冇人啦咁樣。係咯，會唔會因為可能係啊，可能係啊，可能 weekend 呢度係哇咁樣咯，可能啊。不過象棋會喎，我見到有。都好難會旺到飛起喎。你象棋都係2個人學，有移2個民人嘅中心，啫。有美容髮型。好 Q 喎，中間有條橋咁啊！哦，咁你行過去，我影你啊！